我唔會做一啲令自己後悔嘅事。到今時今日都係咯，就係因為嗰陣時嘅失去或者錯失，你先至會令到而家有呢一個盧巧音㗎嘛。咁所以就係好同唔好都係促成咗而家嘅一個你或者我咯。時間我諗冇一個快慢之分，佢係一個概念咯，我覺得係啦。咁我諗時間對每一個人喺佢即係佢自己入邊嗰個單位亦都唔同，好似一粒藥咁樣咯。佢會令你興奮、疲倦、傷心，或者佢會令你去休息。人嘅情緒嘅層面唔可以淨係得一樣嘢咯，或者佢嘅經歷冇可能得一樣啊，永遠都開心嘅，或者永遠都唔開心嘅，或者永遠都係酸嘅。我覺得冇絕對咁，所以其實痛楚啦、快樂啦，其實都係同在咯。當你知道你檢討或者去了解自己嘅時候，你會發現自己好多缺點啦，好多弊病啦。咁嗰刻你都會唔開心噶嘛？即係點解？哦，原來我係咁嘅。咁但係時間就係會令你去面對咯，然之後去接受咯，然之後去改善咯。但係有時人我覺得都要去感恩自己有剩下嚟嘅優點，而去再做好啲自己咯。應該係話依家你要好明白自己中意啲咩，唔中意啲咩，而朝住中意嗰個方向去做一啲令自己開心嘅事咯。因為你如果唔去揾自己嘅優點，你唔去 embrace 自己嘅好與唔好，咁其實自己都會辛苦噶嘛。所以譬如接受咗一啲唔好嘅嘢啦，咁我哋仍然發現到原來自己都有好嘅一面。點解我哋要翻去以前唱翻啲舊歌？而係你翻咗去，你攞咗一啲好嘢同唔好嘢，然之後你自己改變，去到現在，你望翻去前面或者你 keep 住行嘅時候，我應該再點演繹呢一批歌咯，或者點樣去面對日後嘅自己咯。咁呢一樣嘢係可能已經寫低晒㗎啦，上面。即係可能已經有步驟，哦，你咁樣行到呢度就大概會係咁噶啦。本書寫咗你嘅 chapter 1、chapter 2啫，但係你自己就係話可以改變你個心態去面對呢啲 chapter 噶嘛，係咯，即係可能你會去開心啲面對，或者正面啲去面對，咁 turn out 出嚟個結果已經唔同。從你懷內可找到美